嗱，今日咧我哋會再介紹一個係嘅文件櫃，或者我哋係講資產嘅櫃，就唔一定要擺文件嘅。咁你會見到而家呢個櫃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智能嘅櫃嚟嘅，係用 RFID 嘅。咁就係咧係保管好重要嘅文件或者嘅資產。咁啊，個原理係點嘅咧？就話咧，其實咧我哋所有個櫃入邊咧都已經放晒 RFID 噶啦。咁就係話，當我哋去借還嘅時候，係所有嘢要監控住噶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哋而家呢個櫃呢個 control panel 呢邊咧，首先介紹呢個櫃啦，呢個 control panel 啦，control panel 咧呢邊咧就係有個讀卡器啦，有個指紋啦，或者同埋有咪人面識別嘅。當然，喂我唔用佢得唔得啊？因為香港法例唔俾用喎，可以嘅，拍卡一定得嘅。OK， 嗱指紋就未必得，個 face 咧都未必得嘅。但係當然啦，呢個要睇你個嘅需求啦。咁好啦，咁其實大致係點用嘅咧？係點樣設計嘅咧？嗱，我先講翻一樣嘢。我哋睇翻而家，我哋嘅究竟係點嘅咧？嗱，其實我哋有個軟件嘅，就包括係咩咧？就係我哋借嘢啦、還嘢啦、做 stock take 呢幾個重要嘅功能。最後咧，我哋會生成一個 report 俾你，就係話喂邊個人曾經借咗啊？邊個幾時還過啊？跟住咧就係仲有最重要嘅嘢，有個記錄，唔單止係借還，係話有啲嘢，喂原來有啲人係仲未過咗期幾耐冇還㗎，佢會俾個表俾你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先試一啲最基本嘅功能先啦，就係點樣打開個櫃啦。咁一撳一撳咧，佢就會彈開個櫃㗎啦。當然啦，如果你拍卡嗰陣時候咧，你先可以控制去到而家呢個版面嘅。OK， 當然如果有呢個都係權限嘅問題啦。譬如喂，原來我嘅權限咧只係可以開到1號櫃或者2號櫃。當然你撳其他嘢嘅櫃門咧係冇反應嘅，因為你唔會開到㗎。同埋呢個櫃門裏邊咧，呢個 panel 咧都會暗咗，話俾你聽，你只可以開1號、2號或者淨係開7號櫃。OK， 好啦，當你開咗個櫃之後咧，你會發覺咧呢啲文件我呢一集文件就係有晒個 RFID 標籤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呢個文件話，喂，你要點樣去擺翻去嘅？擺靚仔佢唔需要噶。當你掉翻入去，閂翻個櫃。跟住咧，佢就自動喺後邊咧，就後台咧就記錄咗。今次咧你攞咗啲咩文件出嚟，或者你還咗啲咩文件翻去，其實佢係自動化㗎。當你個用家咧，佢唔需要，喂我記住我還咗乜嘢喎？佢呢一度咧就會話翻俾你知，喂頭先你還咗5件嘢啱唔啱？啱你 confirm 咪得㗎啦。因為呢個咧費事有爭拗，佢話俾你聽，喂我讀到原來今日咧你還咗5件嘢㗎咯喎，咁佢咪你 confirm 啱唔啱？啱 OK 完咗啦，成個過程。因為呢個最緊要就係咩咧？係一個叫自動借還，同埋要好高嘅 security 安全性。所以咧，佢呢邊咧都會有個功能俾你，就話俾你聽，喂嗱，你借多2件啱唔啱啊？嗱，唔好拗啦 ，OK 啱你撳掣，唔啱你再擺翻嚟再做過。但係通常啦，呢個係一定得嘅，呢個係一個手段，就話俾個同事知，喂你有冇攞錯咗啊？係咪呢件文件啊？同埋佢可以出到樣嘢俾你，因為你呢個每一個文件或者每一個資產咧。佢都有 RFID 嘅，佢話俾你知，你頭先攞件係乜嘢嚟㗎？啱唔啱 ？confirm OK 咁就得㗎啦，好嘛？嗱，試一陣，我又再開翻頭先嗰個啦，一撳佢就會開㗎啦。一旦開，咁佢由呢個櫃出翻嚟，好啦，好啦，獲取狀態，你而家11號，跟住到呢度咧都可以開到喎。嗱，好多文件插晒喺度㗎。